大家好，欢迎来到梁食居所，又是我文艺色情之星大 N 同埋梁食居所的专属女主播马龙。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今天呢，我想同大家推介一下一套导致我同马龙友情破裂的惊天地泣鬼神的作品。它的名字就叫做《宝石商人理查的迷鉴定》嘅。关于呢个作品，其实我觉得除咗 CP 萌到令人的惊动地之外咧，它本身对于爱的本质的思考啦，都是一个非常之有深度同埋。即系动人嘅故事就讲述一个平凡嘅大学生阿正义啦，就喺一个普通嘅下雨天度遇到一个非常之靓仔嘅宝石商人啦，叫 Richard。然后就慢慢由 Richard 同埋各种宝石嘅身上咧去学识爱嘅真谛，最后拯救对方嘅故事嘅。咁同埋同自己各自嘅过去缓解，呢个系。精彩的一個部分，而兩個男主角 Richard 和正義本身就是兩個世界的人，一個是英國的貴族，另外一個就是在東京很平凡甚至家庭環境其實真的不是很好的大學生，正因為是這樣，他們真誠地對待對方，擁抱對方的孤獨，這個過程真的非常之感素晴らしい，告白又好，交換寶石又好，為對方犧牲又好，即是他們已經將這個談戀愛的這個步驟已經全部都行咗一轉。呢本作品啦，本身係一個輕小説嚟嘅，後嚟就畫咗做動畫啦。咁大家其實可以喺木棉花嘅 YouTube channel 係有呢個正版可以收看。呢個美麗動人啊，唔係歌星演唱會，不過 like 嘅 Richard 啦，其實係我最愛嘅英仔考宏聖賢啦。而呢個可愛陽光嘅正義咧，就係由呢個內田雅咧去飾演嘅。兩個都係咁頂尖嘅聲優啊，咁所以表現係非常咁出色啦，亦都令到個動畫本身咧係更加之有趣嘅。我好記得入邊咧有一句台詞。就是話一卡咧，即係鑽石嗰啲一卡，一卡可以變成0.2克啦。但係我都係覺得有更加多度量衡，有更加多標準存在嘅世界係會更加容易生存啦，更加美麗啦，亦都更加豐富。而我都好希望啦，即係我哋可以成為更加可以接納理解無數種標準嘅寶石嘅。仲有最後一句 ，Richard 係咁 ，Richard 收啊！